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乜啊。咁今集咧就講翻中山石岐市區嘅一個爛尾盤啊，已經係停咗10年嘅啦，擺喺度空置喺度嘅。咁突然間咧10月份咧再次咁推出，亦都係邀請咗好多地產界嘅經紀去拍攝視頻啦。相信大家咧喺 YouTube 啊或者 Facebook 都會見到。喺步行街石岐嘅市中心推出咗一個新嘅屋苑啦，望住我哋成個岐江河摩天輪嘅一個夜景，非常之靚嘅。咁呢個屋苑呢，點解會停置咗10年再度咁去攞出嚟去出售呢？中間亦都係不斷傳出一啲唔同嘅聲音啦，話會轉賣或者一次性拍賣係嘛？咁呢個屋苑呢，係澳門嘅開發商全資建造嘅。咁成個外立面啦、設計啦，都係採用澳門嘅一個酒店嘅風格。咁佢一共咧係有7棟嘅，咁一棟酒店啦、一棟商業啦，同埋5棟嘅一個住宅嘅。咁目前呢個時間點推出，景觀當然可以望到摩天輪岐江河嘅視野咧，喺中山嚟講獨一無二，而且咧可以話係中山最靚嘅一個夜景嚟㗎啦。咁呢個景觀嚟講咧係真係獨一無二嘅，我相信單睇呢個玻璃窗呢望出去嘅景觀係非常之吸引嘅啦，同埋呢個位置啦只要係你過嚟個中山嘅，你都知道中山石岐國際酒店同埋咧摩天輪步行街甚至你未過嚟嘅咧都可能都知道啦，呢個因為已經係有成個半年嘅一個歷史喺度㗎啦咁而家呢個屋苑咧，你話如果酒店未開業嘅，商業未開業當然佢個宣傳規劃咧係有呢個36萬平方嘅一個整體一個商業，佢總投資咧係22億嘅咁佢分細咗咧就係酒店啦，同埋我哋一個2800方嘅一個港式嘅會所，有雪茄吧啦，同埋一個酒館嘅會所啦。同埋咧有一個6400方嘅浮島式嘅一個空中園林有泳池啦。因為佢呢度咧係屬於商業嘅一個住宅，係冇窗嘅咁佢只有一個空中嘅花園啦，提供俾大家休閒嘅，就唔好似我哋即係而家比較規範啲嘅住宅有一個好大嘅園林俾你散步啦、遛狗啦、養寵物啦，同埋空間會比較大啦。咁呢種咧就係比較細嘅一個空中花園咁可能會精緻翻啲。咁咧佢仲有一個3萬方嘅一個購物中心啦，同埋咧佢仲有一個7萬方嘅一個港澳式風情街嘅，即係主要係做翻啲餐飲將會引進一啲咩米其林嘅餐廳美食街咁嘅之類嘅。咁呢個咧就係開發商嘅一個成個建築嘅規劃咁至於咧佢成個規劃幾時落成咧？呢個真係後期冇人知咁當然已經係成個建築物咧，酒店、商業樓、住宅，即係所有咧起好晒㗎啦全部係現樓嚟嘅咁而家咧佢都係帶裝修去出售。咁近期呢個屋苑咧，佢有啲咩嘅缺點咧，同埋有啲咩優點咧，同埋咩價格咧互認咧咁我就喺前面呢度講俾大家知，然之後咧再帶大家到現場睇翻個實際嘅一個互認。咁呢個屋苑咧個落地咧就係我哋嘅國際酒店左側嘅一個位置，同埋我哋富華酒店嘅一個中間位。咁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摩天輪啦、步行街啦，即係一江之隔嘅咁所以佢個夜色係非常之靚仔。咁佢嘅戶型咧係117做到2房嘅一個設計。咁189咧亦都係3房嘅設計。咁一共咧係3個戶型嘅咁呢個會唔會話佢好震撼嗰種117先做2房，非常之大，同而家嘅嗰啲第3代、第4代住宅一樣呢？我覺得呢個版本咧應該係2.0嘅即係比我哋正常而家嘅住宅咧仲要細。因為117做2房，你冇諗住好大嗰種我覺得都係正常。我哋而家睇嗰啲樓咁嘅一個房間唔算係話非常之大，或者一眼睇落去好大，所以佢個實用率係70%左右，甚至可能更加低嘅咁呢個都係佢一個大嘅缺點啦。咁我買棟樓得70%嘅使用率喎，係嘛？而且咧仲有個咩咧？佢冇露台嘅
冇露台你就冇咗住宅嗰種舒適感㗎啦，冇咗露台咁仲有呢，花園亦都係細喎，得一個空中花園，5棟一共係900幾戶啦。咁900幾戶人住喺呢個6000幾方嘅，即係一個空中花園，包括泳池啊、綠化植物，即係所有都已經係呢個空間嘅，所以可以話係比較逼傑嘅一個空間活動空間。咁佢樓下嘅商業呢，咁我哋要講翻啲歷史啦，好似國際酒店啦、富華酒店啦，咁同埋我哋嘅富華道啦，相信好早嘅一班呢上嚟呢都知道呢一條街呢早期呢就係中山嘅一個主幹道同埋主中心位，酒吧啦、會所啦，夜晚呢就係夜夜笙歌、燈紅酒綠嘅，不過呢啲呢已經係成為歷史㗎啦，因為已經係發展咗幾十年，包括國際酒店啦都40年，已經夠㗎啦。富華酒店亦都係喺度翻新緊，所以富華道呢條街呢，嗰啲酒吧啊、會所啊，執嘅執，拆遷嘅拆遷，所以呢度嘅繁榮已經係過去式㗎啦。除咗呢，政府係強保留嘅一個步行街摩天輪，呢啲係文化流傳落嚟嘅。咁步行街呢，佢係屬於中山一個有文化底蘊同埋歷史嘅一個，即係要流傳落去嘅一樣嘢嚟嘅。所以近期呢，亦都係翻新咗，重新翻新咗，然之後佈局咗，呢個係政府出資去改造嘅，所以佢唔一樣嘅概念。咁所以我哋要講咩呢？就係佢樓下嘅商業會唔會話好似嘅規劃咁，會做翻起？同埋咧引致到商業啦、餐廳啦，同埋酒店啦，會唔會做得起身咧？呢個係未知數嚟嘅。咁你做唔起，會唔會好冷清？晚黑咧冇人氣咁呢個係商業。第二樣咧就係你住嗰度，而家開埋呢個已經係有翻咁嘅歷史嘅一個設計。當然你個外立面咧係比較似酒店型啦，所以係比一般嘅住宅咧個外立面係靚嘅，但係你入邊嘅一個佈局，好似嗰個實用率咁，比較低，個戶型會唔會唔啱而家嘅人嘅嗰個審美咧？咁低嘅實用率冇露台，我會唔會選擇咧？咁你就導致你賣出嗰個速度啦。包括你而家嘅價格咧，都係13,000蚊嘅左右，13,000蚊左右咧。講緊西區，我哋隔離彩虹片區咁新淨嘅片區，咁集中嘅一個醫療配套、公園配套、商業配套，先係賣緊12,000蚊左右。喺呢度你賣13,000蚊，個競爭力有冇咧？同埋你如果賣得慢，而家先係賣第一棟啱啱開售嘅咋，現樓係現樓啊！咁如果我俾你買落，下個月入住，你敢唔敢住啊？咁大一個商業體住宅。你1-2戶人住，你敢唔敢入去住啊？空溜溜係咪？可能自己企喺度都聽到啲風聲嘅喎，咁如果係膽細啲嘅就當然係唔敢嘅。咁呢啲呢都係你要考慮嘅入手嘅一個必要嘅條件嚟嘅。咁我哋廢話就唔多講。我公司呢就喺呢個旗江邊嘅，咁個屋苑呢就喺嗰個位置啦。嗰個位置可能而家有少少黑，睇唔到。但係咧，我聽日就到現場咧，會拍翻嗰個實景嘅示範單位啦，嗰個景觀啦、個戶型啦，俾大家睇嘅。我哋而家咧上到39樓，佢嘅示範單位呢個樓層嘅，咁可以睇到呢邊咧有3部 lift 嘅，佢係3梯5伙啦，咁我身後呢邊咧就係3伙嘅，3伙117同埋180平嘅，咁佢係交付標準。咁呢邊咧就117同埋189嘅，咁呢個係東北朝向，咁係而家係大裝修，即係有軟裝嘅。咁帶大家先睇翻呢邊，117呢邊呢，佢係屬於單邊位嚟㗎啦，117。咁呢個單邊我哋入戶呢，可以睇到呢，佢個玄關位呢，即係同埋呢個走廊位呢，係比而家嘅屋苑係闊好多嘅。我哋唔可以否認，即係佢有佢個優點喺度。就係早期嘅建築咧，四正正嗰種。咁呢邊我都打開窗簾俾大家睇睇望一望啦。佢係冇嘢嘅可以俾大家睇。呢度有個細窗，
咁你都可以通風一下，係啦。咁起碼有個窗咧，佢冇咁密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我可以數下磚啦，1、2、3、4、5、6、7、8，咁30、324，2米4、2米3，一個闊度嘅，所以佢係好方正嘅呢個廚房，係啦，咁真係非常之闊。對於而家嘅屋苑嚟講，咁呢個生活露台咧亦都係啦。咁呢邊咧你擺熱水爐啊、洗衣機啊、晾衫都要喺呢一度噶啦，包括咧佢嘅呢個兩邊咧就係我哋嘅冷氣機嘅外機擺放位。咁咧每一層每一套屋苑都有咧，就算係安裝咧都機又安全啦，人員又安全嘅呢個做法就唔需要吊繩出去啦，係啦。咁我哋再到入邊睇翻佢個戶型啦，117兩房咁呢個實用率係的確低嘅雖然話好四正啦，好方方正正啦，但係呢個實用率係整體係低嘅咁我哋而家呢個朝向咧係東北向望住我哋成個中山嘅景觀。如果係晚黑呢個燈光係成個中山係最亮嘅中山有一啲山景啦少少嘅山景，咁你摩天輪啦步行街啦。咁我哋右手邊呢邊有支燈嘅，就好斜先望到呢一棟咧，亦都係酒店嚟㗎啦咁可能有啲人會介意啦。咁呢邊咧佢就係兩房嘅設計，兩房兩衛嘅。咁我哋先睇翻個洗手間啦都好大可以睇到我張開手都係即係算係闊嘅。但係咧講翻咧，如果117做，如果兩房都唔夠方正唔夠闊咧，就真係可以唉，呢個房都算細啲佢做埋呢個榻榻米啦，靠近呢個窗邊啦。當然，如果擺個枕頭喺嗰度坐睇住啲夜景咧，係好舒服嘅。咁咧佢做埋衣櫃啦、辦公台啦，都有埋。咁冷氣機啦包括而家佢都係贈送呢個冷氣機嘅全屋。咁我哋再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係多咗一個磚嘅，比公衞嗰度，所以係更加闊咗。更加闊咗，多咗一個磚。咁入邊乾濕分離啦，亦都係闊咗啲嘅，比啱先個公衞係闊咗少少嘅。反正就一個人沖涼比較闊落啦咁我哋呢個咧，佢就反而呢個位咧係屬於東南位，係啦。反而呢個位係東南位，望住我哋呢邊啦，奇光1號啦，呢個係希爾頓係嘛？喜來登，喜來登，係啦，奇光公園同埋呢個河景步行街富華酒店而家舊改咗，翻新咗，係啦，咁我覺得咧就有少少啦，呢個呢邊啦個枕頭啦，你出嚟先，你出嚟少少呢個位啦。呢個位就冇實牆靠住啦，可能你就要將呢個牆擺入去。其實個位夠大嘅，只係話可能佢做個窗台，我覺得又大咗啲啦導致咧呢個床頭冇實牆咁呢邊咧就係啦。咁晚黑坐下感受下先晚黑呢個夜景係最靚嘅，成個中山最靚嘅夜景啦呢個城市景觀。OK， 我哋呢個戶型睇晒啦。其實咧呢度東南有個景咧，我唔知你哋啱先有冇注意到啦。我哋遠望咧係成個中山嘅五桂山嘅山脈睇到一浪一浪，係非常之靚嘅嗰個山景。OK， 我哋去睇翻其他戶型啦，因為好大咁可能條片扯得太遠太長啦。我哋而家行到另外嗰戶，然之後睇翻190平嘅。最大嘅戶型啦，而家目前嚟講，呢戶咧就係04單位，04單位入嚟咧，呢邊都有個窗嘅，明窗嚟嘅。咁呢邊個鞋櫃啦，鞋櫃做佢膠標係冇嘅，咁我哋入嚟可以睇翻個廳啦，就好似而家大4代住宅咁，不過咧佢面積大190平，可能而家大4代咧130平就有咁大噶啦，咁我哋。呢個廚房啦，我再數下啦，1、2、3、4、6、7、8、9、10、11、12、13、14個磚，
3米4米幾嚇，4米2，未到呢度喎，未到窗邊喎，已經即係有5米啦，你當佢5米咯，係咯，成個長度5米。咁呢個因為180咧，所以個生活露台咧會比117都大好多嘅，係啊。咁晾衫啊嗰啲全部可以喺呢度啦，因為佢冇呢個主露台嘅。呢邊望出去就冇咩景觀嘅，呢邊有少少。因為佢主露台係冇嘅，佢全部戶型咧都係得個生活露台，係啦。咁我哋呢一邊咧，佢就係一個分開兩邊嘅。咁我哋先睇翻佢個主露呢個主鑊啊，主鑊咧佢係直接係間咗，即係喺個廳咁大，佢係直接間一個，等於係間一個廳出嚟㗎啦，做一個主鑊，非常之大啊！呢個房咁佢可能連埋呢個辦公啦，佢都做埋呢度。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自己用翻咧，肯定係擺埋嗰個懶人梳化啦，冇可能喺度辦公瞓覺嘅坐住嘅。呢邊嘅景觀東北向，係啦，呢個景觀會更加全、更加亮。咁呢度咧，無非就地段啦，食期老食期，但係佢地塊又寫住西區喎，係啦，大家一直話食期，咁佢地塊即係嗰個紅本咧寫住西區嘅。咁呢度咧就衣櫃啦，上面係空冷氣啦，咁隱藏式嘅冷氣啦，呢邊都係有衣櫃嘅。咁呢個洗手間大，但係佢冇做嗰個浴缸啦，冇做浴缸啦。咁呢邊咧兩個人一齊，一邊沖一邊刷牙都得。咁我哋就睇翻呢個景啦。哇！呢個梳化我想，如果係喺呢度瞓覺，會唔會好舒服咧？啲電視細咗啲。嗱，呢度可以睇到我哋晚黑嘅夜景係相當之唔錯嘅。不過呢個係相嚟嘅嚇。咁我哋買，如果自己買咧，呢啲電視肯定係要做大嘅啦，因為有啲細。呢邊都係一樣嘅景觀，景觀係唔錯嘅，可能朝向咧就東北就唔係咁靚啦，唔係南向啦。咁我哋再睇翻入邊咧，仲有2間房嘅，而家佢係190平，都係得3房嘅啫。而且咧主人房好大但係咧廚房嗰啲咧就唔係話特別大啦。好似呢個細房啦，都係唔係話特別大嗰種啦。係有啲細咯，呢張床就係迷你版嘅添，1.2米嘅。1.2米嘅，唔知咁樣講開個箱會唔會懟我咧？呢張床咧就係1.5米嘅，係啦，1.5米嘅床，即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啦。呢間房算係正常啲嘅，3邊落床位，衣櫃都 OK，全部都係呢邊夜景、城市景。咁我哋睇翻呢2個戶型咧，佢個帶咗家私咧，可能會靚翻啲。家私因為你有少少嘢去秩序翻。就唔一樣嘅，其實佢冇咩㗎，好簡單嘅啫。一牆就掛2幅畫，有少少嘅玄關位。咁我哋會睇翻佢個交標啦，大家睇翻，即係佢最交俾你嗰個樣啦。咁而家呢一邊咧就有3戶嘅，咁我哋先睇翻180平啦，係03單位嘅。咁佢入門咧呢個位置咧都係做翻玄關位啦，一樣同190差唔多。廳都係差唔多咁大。咁咧，你可以睇到佢係空嗰個樣，而家就係木地板啦，咁包埋冷氣啦，交標俾你啦，包括廚房啊、呢門啊，因為佢裝修咧已經係有3-4年時間㗎啦，所以佢又唔係話用特別好嘅牌子啊料啦，所以睇起身咧會有少少舊式嘅，因為呢種瓷磚係舊式啲嘅，同埋咧佢個成個設計嘅框架係舊式，畢竟咧。14年、15年嗰陣時起好噶嘛，所以佢呢啲格局係按翻以前嘅，但係裝修我覺得佢都可能唔係會落特別重嘅本去做俾大家嘅。呢有少少高卡住個門，咁呢個露台咧佢有少少斜嘅，同埋咧生活露台，如果係呢個景算靚嘅生活露台嚟講
咁呢個其實佢都係得一個生活露台嘅話，你都係擺去晾衫㗎啦，因為佢做咗呢個，可以睇翻啦，佢做咗呢個嗌做咩啊？砌磚反正砌到咁高啦，佢唔同嗰啲我哋平時嘅露台咧有嗰啲玻璃啦啊。咁我哋正常嘅露台咧係護欄噶嘛，或者係玻璃到底噶嘛，咁啊睇個可能視野會好噶嘛。咁呢條咧窗台咧亦都係唔可以打嘅呢個。嗱呢個朝向180咧，朝向好似係西北嘅，係啦，西北朝向嘅180平零3單位，西北嘅啲朝向都唔係好靚。嗱呢個都係洗手間啦，洗手間都算大因為畢竟180平，就算我覺得佢係比正常嘅闊啲，但我都覺得佢有啲細佢整體實用率咧係7成左右嘅啫，係咯，兩個一樣嘅，都一樣嘅。呢個主露台，咁呢個咧佢係預留咗呢個冷氣嘅管道嚟嘅咁到時候咧佢會送翻呢個冷氣裝喺呢度，可能或者係你要求佢裝喺上面都得嘅反正呢個位到時候隨便你擺。咁呢邊咧有一個衣櫃、衣帽間嘅位啦佢主人房算好大啦咁呢個洗手間啦，洗手間都同190差唔多，係啦。咁如果你中意浴缸嘅，咁呢邊完全係可以擺嘅，拆咗呢個可以擺浴缸嘅。咁呢個可能會偏翻過嚟少少就得㗎啦。咁呢個主人房套間就會擺埋床梳化即係懶人梳化都得嘅。咁呢邊嘅呢邊好似係就係同露台一樣係嘛？西北係嘛？西北朝向有呢啲山景。OK， 我哋再去睇翻一個117嘅交付標準嘅一個戶型，嗰個係都係單邊位。呢邊咧就01、02都係117嘅，咁02咧其實就係東南向，反而係02個露台係東南向嘅。咁呢邊咧係單邊位01單位啦。咁入門呢個位咧，佢鞋櫃都係比較大嘅呢邊空間。咁右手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啦。117其實佢廚房我覺得佢嘅廚房同埋佢嘅生活露台係大嘅，可能佢將兩個露台集中一個露台去晾衫咧，所以佢做大咗，係啦。所以係比我哋平時嗰啲生活露台係大咗啲嘅。咁佢呢邊係朝西嘅，朝西嘅。但係咧佢前邊咧有一棟落棟係擋住嘅啦。呢邊西南向，前邊落棟係擋住我哋嘅，所以樓睇樓嗰種。咁呢邊咧就可能主人房嘅景觀會靚啲，兩個房。咁呢個房咧就我哋樓下就係呢個國際酒店，坐巴士嘅國際酒店維也納，係啦。咁我哋樓下就係啦。兩個洗手間，兩個房間，洗手間一樣啦。我哋睇個主人房，反正洗手間都唔細嘅，因為佢本身就117做兩房啊嘛。咁主人房咧就兩面窗，其實我覺得兩面窗咧，床頭擺呢邊仲好，床頭擺呢邊有實牆，如果擺嗰邊咧就冇實牆啦，係啦。咁我哋瞓覺咧右手邊就係西南，望住國際酒店。咁我哋起床望住呢個位咧，下邊咧就係富華酒店、江景圈住酒店，同埋呢一邊咧就係步行街成個步行街景觀、江景、山景、遠處嘅山景。反而呢邊咧係東南向，係啦，遠處嘅山景。咁呢個117嘅主人房嘅景觀係靚嘅，係朝向嚟都靚咁可能出邊嘅露台就麻麻地咁我哋而家咧再落去。佢嘅8樓啦，空中花園。咁我哋而家咧再帶大家落去8樓佢嘅空中花園，係啦，帶大家睇下實景。咁佢嘅泳池啦，同埋園林究竟靚唔靚仔 ？OK。
嗱，呢個空中花園咧，可以睇到佢啲植物咧都近段時間喺度維護。嗱，而家都喺度搞衞生，因為呢個而家都係迎酬啊嘛。咁佢呢個植物咧係圍住成個空中嘅兩邊，嗱，可以睇嗰邊啦，都係有嘅，係啦。梗係因為可能佢需要陽光啦，中間咧就係呢啲柱啦，成個樓嘅主體柱，所以佢係個空中花園。我唔知係咪而家喺度搞緊衞生啦，所以睇心好舊啦，即係有少少啦，係咯。嗱，上邊就係啲消防管道啦。咁我哋行出嚟咧，就我哋嘅航拍睇到嘅泳池啦，咁呢個泳池嘅話，後期唔知佢係點用㗎啦，咁可能開咗之後大家用啊，定係話要收費咧？可能係啱啱開賣啦，因為而家係應酬階段，即係唔係話正式即買即去簽合同網簽嘅。咁要連佢要月底，月底即係延長。而家目前延長同我哋講係月底去正式開售。而家咧即係應酬，即係你提前去睇啱咗訂咗邊一套單位應酬。嗱，佢個我哋輪住呢邊啦。泳池啦，其實我覺得兒童係咪兒童泳池啊？呢個好淺嘅，應該係兒童嘅泳池啦。喺呢邊咧就係有一個新少少嘅。咁呢個泳池咧，我覺得總高啊，呢度就係1米左右嘅咋，所以呢個水應該係到膝頭呢個位。係啊，我覺得係兒童泳池。咁反而呢度咧會深翻啲，有1米左右啦，1米深左右啦，咁早期可能呢度噴水啦，水景嚟嘅，係啦。咁成個空中嘅一個花園咧，主要嘅部分就喺泳池呢一度噶啦嘅亮景。咁周邊咧全部都係種咗兩邊種咗一啲植物啦，你話亮又唔係話特別亮嘅，可能係咁多年再而家重新執翻，需要啲時間嘅，我哋相信係需要啲時間去執翻嘅。嗱，咁我哋呢一邊咧，如果佢後期做翻商業嘅話，空中欣綠吧啊，或者係一啲飲嘢嘅，我覺得呢個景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可能就算做咧，因為呢度係住宅區嚟嘅，應該都係下邊嘅佢自己嘅商業會做翻呢種。咁因為而家都係話招商啊嘛，咁但係市區嚟講，而家目前有華發商都天悅城如果係遠少少嘅東區嘅利和富逸城同埋我哋嘅 Coco City 咁仲有遠洋大順咁我哋中山其實商場市區嚟講，大型商場都唔少嘅。咁當然呢個商業體咧，我係佩服嘅咩咧？已經有10年時間㗎啦，都係即係可以保留到咁新淨，同埋呢個設計嘅理念咧，酒樓、住宅加埋我哋嘅自然嘅一個商業體咧，係相當之唔錯嘅。一個設計係超前嘅，我相信可能係澳門開發商嘅原因啦，即係可能眼光同埋設計上咧係超前咗大陸嘅所以會成個體系咧，我覺得佈局係非常之唔錯。如果係真係做旺咗，日後咧呢度咧將會係中山新嘅一個地標包括酒店都好啦。我相信佢開咗之後咧，大家過嚟玩咧都會選擇佢住翻晚嘅。我相信會係咁噶啦點講都好，佢都係呢一邊咧比較高端嘅一個酒店嚟嘅成個設計。咁咧呢度咧就係成個市中心嘅地王，當時咧係4.4億喺07年嗰陣時地王嚟㗎啦已經。當時中山嘅住宅賣緊咩價3000蚊嘅均價左右，所以咧絕對係地王嚟㗎啦呢度。當然而家佢雖然退去咗成個中山版嘅尖沙咀呢個地標啦，但佢依然都係我哋成個中山食期嘅一個中山板塊嚟嘅。咁呢度咧，我哋如果你話13,000左右，如果賣到高樓層咧14,000你冇呢個主露台實用率得70%你就買呢個位置。你真係好中意呢個國際酒店附近啦，或者步行街啦，同埋望到呢個摩天輪嘅景因為呢度景咧真係獨一無二啦其他院係望唔到嘅，除非你喺東區望過嚟所以更近嘅距離只有佢做得到咁如果你話決定咧
仲有個樓咧裝修咧相對舊啲。咁缺點咧就啱先我講嘅一樣啦，實用率低啊，樓係舊翻啲嘅，即係一定嘅時間啦啊，建咗一段嘅時間，同埋我哋嘅裝修嘅交標咧，亦都係舊款翻啲嘅啊。咁如果你要再翻新咧，可能個花用咧會再高，比你嘅清水樓會高啊，即係你要翻晒重新裝修啊，呢個費用會高翻啲嘅。嗱，呢度咧戶型啦，同埋咧成個平台啊、景觀啊，帶大家參觀晒啦。咁佢有咩優點咧？啊，景觀靚啦，啊獨一無二嘅，即係更近對住我哋嘅摩天輪啦。呢個成個中山嘅唔可否認嘅一個最靚嘅江景江邊啊，我哋直對嘅咁近嘅距離。仲有就係我哋嘅地段啦，夠中心啦，啊國際酒店嘅步行街啊，夠中心。咁呢個商業算唔算係優點咧？因為佢如果係開埋旺咧，當然係優點嚟嘅。如果係擺住，如果10年20年咧，啊可能未必係一個優點嚟嘅。咁佢缺點咧就大家都知㗎啦，擺咗一段時間，14年起好，擺到而家。咁裝修嚟講咧，亦都係擺咗幾年嘅，可以睇到咧佢係屬於舊式翻啲嘅啊。咁我買咗200幾萬一個豪宅，如果你配翻呢啲裝修，我覺得我情願翻晒。咁呢個費用可能會更加大，比清水樓會大。咁仲有佢實用率啦，7成左右啦嚇，講係7成半，我覺得入邊因為7方咧做翻2房咧，而且個次臥咧又係比較細嘅啊，咁我覺得係7成嘅一個實用率啦嚇，屬於相當之低嘅。仲有咧就係我哋冇呢個一個好似我哋傳統一個小區園林啦、景觀啦啊，就係得翻呢個空中嘅花園啊。咁可能你後期嘅一個活動啊，如果係養狗啊，可能會冇地方遛狗啦，係啦，呢個都係一個缺點嚟嘅。咁仲有咧，呢度咧係收呢個3萬蚊團購費嘅啊。咁我哋佣金都相當之低。如果唔收咧，我哋等於係冇佣金㗎啊。所以啊，呢個團購費喺目前嘅市場嚟講，亦都係一個缺點嚟嘅嚇。OK， 咁我哋今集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咁如果我講漏咗嘅啊，需要提醒下我喺評論區可以指點下我嘅，可以直接講翻啊。咁我哋呢個車佬咧，其實你話會唔會話專去抹黑一個開發商咧？唔會，但係咧有嗰句講嗰句嘅啊。咁希望大家都係中意睇翻我哋啦，真真實實咁去報導啦。嗱，如果你而家仲喺度睇住咧，就麻煩咧點翻個 like 啦，支持下我哋，同埋咧同時訂閱翻我哋呢個車佬嘅，因為我哋持續咧都會拍翻市區啦，同埋包括我哋而家最新出嘅第4代啦嘅一啲屋苑俾大家展示，俾大家去睇嘅，包括珠海都會嘅啊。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